唔好意思啊，遲咗。朱同事，公司件 demo 咧，吓？今日要帶咩？琴日老細有講嘅喎，你冇聽咩？我翻去拎。九龍塘講到一來一回，全世界等你啊！對唔住啊。唔緊要，個客表演唔到製成品啫嘛。Ian，你做緊咩啊？我練緊一陣點同個客 present 啊。而家仲練？係啊，我想練好自己嗰部分啊。一陣練啦，留心呢度先。朱英，我尋晚有再提你拎公司樣板喎，點解可以咁樣都唔記得嘅？吓？我唔覺嘅。喺 WhatsApp group 講嘅喎。可能太多 message。咁大段 message 你又答我 OK？我因為唔使因為啊，你講嗰啲全部都係藉口嚟㗎。Ian，係。你望住我係咩意思咧？冇啊，因為你望住我咯。你冇嘢想講㗎？有啊。點解你係咁望住我咯？喂，同 project 我哋3個都有份㗎喎，條咁樣搞，你咪都要干涉下咧。朱英。係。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啦，我覺得陳婷咧係惡咗少少，或者你係多咗啲嘅，唔好唔開心啦。你兩個仆街死啊！你見飽佢啊！我嬲啊！ Ian，多謝你撐我啊。其實我覺得我真係冇問題㗎。點解啊？你咪就係我最好嘅證明啦你已經。做得好好㗎啦，陳婷咧係惡咗少少，或者你係多咗啲嘅，唔好唔開心啦。吓？我只係隨便安慰下你，真係冇諗住介入你哋喎。